犀利啊！喂，大輝嗰個 E.K. 九係咪後追啊？如果佢先行嘅話，呢場比賽好快就會分出勝負噶啦。咁即係話大輝覺得贏梗？哇，係啊，雖然係啊，不過嗰架 AE86都唔係慢噶噃。講得啱啊！唔通係我嘅錯覺？我覺得佢快得好離譜啊！我仲以為佢哋一定會揀先行，點知佢哋竟然揀後追，果然唔簡單，好聰明啊！大哥啊，頭先喺拓海開始場比賽之前，你到底同佢講咗啲咩？你俾咗啲咩忠告佢啊？其實都唔算係啲乜嘢忠告嚟嘅，只係同佢講咗2個基本指示嘅啫。指示？我只係話俾拓海聽，喺走完第一轉之前，唔好望倒後鏡啫。倒後鏡？咁你即係叫拓海唔好望後面啊？尋日居然有人同我講話，同其他車隊比賽好輕鬆，激死啊！唔好同我講笑啦！前面嗰個人啊，絕對有資格可以應付東堂會嘅比賽。呢個究竟係咩人嚟咧？講真啊，對我嚟講真係有啲打擊。佢哋只不過係喺呢度試咗1晚啫，就可以行得咁快。我哋東堂會就冇啲咁嘅人。而呢一架車，唔知佢曾經做過啲咩調教，唔單止可以同我個 B16B 引擎較量，而且入彎仲好靈活添。呢部絕對唔係普通嘅86，就算點改裝 FR 車都好，都冇可能咁快。哼，可能就係呢架車，佢哋只可以喺所有不利嘅遠征賽中連戰連勝。不過今次撞到我，就算你唔好彩。哼，因為呢一條賽道係我哋東堂會嘅主場嚟嘅。尋日先至俾我哋彈到一文不值嘅對手架車86，喺比賽開始之前，似乎突然間領悟咗啲咩咁樣。我諗呢個就係大輝揀後追嘅原因。如果係我諗我都會好似大輝咁揀後追。被譽為係群馬縣最快車手嘅技術同埋跑法，究竟係點嘅呢？真係好想喺佢後邊睇下，如果佢走得比我預期之中差嘅話，我大可以超前佢，然後結束比賽。你咁講都冇錯嘅，個個都話大輝係我哋現役車手中最好嘅一個。佢最擅長嘅係乜嘢？大輝佢最擅長剎車技術。剎車技術聽起嚟似乎冇咩特別。唔係，剎車技術一啲都唔簡單。喺下坡比賽之中，冇嘢比剎車技術更具威力。所有東堂會出身嘅人一早就知道噶啦。對方竟然揀後追，好聽住啊，拓海。喺走完第一轉之前，你唔好望個倒後鏡，將所有注意力集中喺賽道上面。你專心揸車嘅話，佢根本過唔到你。記住啊，拓海，千祈唔好望後面。我已經睇穿咗呢個86嘅實力，雖然實力比我想象中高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一啲都唔使怕。為咗要保住東堂會嘅面子，我要喺第一轉結束呢場比賽。究竟點過佢至好呢？盡量追貼佢，俾壓力佢，然後製造機會。要睇下佢可以忍到幾時。
似就快撞埋一齊咁添啊！以呢個級數嘅車嚟講，FF 快過 FR 係好正常，呢個係普通常識。更何況我呢架係最強嘅 Type R 嚟添，冇理由要我喺度一直跟住架86嘅，一定要喺第一轉嗰度贏你。當一架車喺入彎剎車嘅時候，掌握停止剎車時間比起掌握開始剎車嘅時間更重要。喺減速完成之後開始再加速嘅位置，唔理太早或者係太遲都好，結果都只會延長轉彎嘅時間。有足夠技術嘅車手，佢哋會利用技術嚟作出補救，絕對唔會露出絲毫破綻。唔理係乜嘢彎都好，放開剎車掣，理想嘅位置只係得一個。講得冇錯，喺揸車技術之中，其實最難做到嘅就係剎車呢一樣嘢。社長成日都係咁同我哋講嘅。當然係啦。大輝佢就係可以好準確咁掌握到呢一種技術，無論係幾長嘅剎車時間都好，放開腳掣嘅時候，佢一定會掌握得非常之完美。而呢一啲就係義工大輝嘅天生才能。大輝，最近呢一排賽車界都廣泛咁採用咗 ABS 剎車系統。雖然而家嘅 ABS 擁有前所未有嘅良好性能，但係放棄使用 ABS 係我哋東堂會所有成員嘅守則。我哋嘅成員首先要學會唔好依賴 ABS 嚟到剎車，因為如果車手唔能夠深刻咁體會到剎車其實係幾咁困難嘅話，佢根本就唔可以發揮到 ABS 嘅真正功能㗎。呢個係我哋東堂會嘅守則。雖然呢條賽道係冇中線，但係路面相當寬闊，所以有好多可以超過前車嘅空位。就算係咁又點？無論我嘅剎車技術係幾好，始終都係過唔到佢，估唔到 FR 嘅衝刺力竟然可以咁快。真係好犀利啊！竟然追到咁貼，不愧係大輝。其實唔使睇都知道啊，大輝嗰架 EK 速度絕對有壓倒性嘅優勢㗎啦。咩86喎，實在太慢啦。唔係啊，事實並唔係咁簡單，根本冇可能會追貼一個比自己慢嘅車手嘅。因為如果唔係相信對手嘅實力，係唔會夠膽追得咁貼嘅。其實揸86嗰個車手，佢嘅速度真係好驚人。你講嘅係真嘅？冇錯。就算係喺我哋東堂會嘅內部比賽，我都未見過大輝好似而家咁追得咁貼嘅，證明一向冷靜嘅大輝已經俾對手激起咗鬥志。估唔到呢個車手嘅定力會咁好啊！無論我點俾壓力佢，佢一啲反應都冇啦。就算係我哋東堂會嘅車手，咁樣俾人追發都一定有反應嘅。雖然我冇望過倒後鏡，但係我都知道對手喺後面追得我好貼。呢種壓力令到我背脊好似俾針拮咁痛。不過我決定唔望後面之後，我反而可以更加集中精神。亮介俾咗2個指示我，只要我好好遵守就得啦。大哥，另一個指示係乜嘢？你之前俾拓海嗰2個指示啊？另外一個係唔可以放盡。吓？嗰架 AE86本身係可以行11000轉嘅，
但係我叫佢保留最高嗰2000轉唔好用，最快只可以維持喺9000轉嗰度。真係咁啊？但係點解你要拓海咁樣做啊？因為我暫時唔想喺對手面前暴露佢全部嘅實力，因為目前拓海仲未學識呢種策略技巧，所以盡可能用最單純嘅方法，咁樣效果會更好。我而家只係諗到用呢一個方法啫。喺同強勁對手較量嘅時候，要限制住自己嘅速度，當然有一定嘅風險。如果拓海能夠成功帶住對手走完第一轉，咁我就可以諗出取勝之道啦。我哋今次的確係兵行險象。拓海佢可以喺保留最高2000轉嘅情況之下，仍能夠唔輸俾東堂會嘅下坡車手。究竟拓海係幾時練成呢種技術㗎？拓海佢係要喺所有實戰經驗中不斷成長。要成功做到呢一點，就一定要有超凡嘅集中力先至得。原來係咁樣，所以你就指示佢唔好望到後鏡，以免因為咁而俾對手嘅壓力動搖到佢高度嘅集中力。真係掃興，我完全過唔到佢，真係發夢都估唔到會咁樣。我第一轉揀後追嘅戰術完全失敗，仲搞到我而家對佢好似完全束手無策咁。第二轉開始啦！喺走第一轉嘅時候，我已經睇清楚 AE86同嗰個車手嘅實力，我都知道晒。佢冇可能追到我嘅速度嘅，唔使幾耐，比賽就可以結束。好快！好快！呢次麻煩啊，完全冇喘息嘅機會。只係勉強跟到佢，同頭先嗰轉相比，速度的確快咗好多。我係咪真係可以追到佢？佢快成咁？當拓海佢變成後追嘅時候，會發揮佢超強嘅集中力。雖然第一次體驗到咁高速，但係憑佢嘅直覺可以應付得到嘅。佢應該會追到對手。俾快過自己嘅主場車手牽引住嘅同時，對方嘅速度亦都會變成自己嘅速度。如果跟住落嚟嘅發展好似我嘅猜測一樣，我哋就會打敗東堂會。拓海，拜託你啦，今次要靠你嘅駕駛直覺。發生咩事？喺第一轉嘅時候，應該已經睇穿佢速度嘅極限㗎啦。但係佢而家的確係超過咗頭先嘅速度，冇理由追到我嘅。但係點解佢仲喺後邊？
好得人驚。我下波嗰陣從未試過有呢種恐怖嘅感覺。只要稍為鬆開個油門嘅話就會輸，不過就會安全啲。但係我嘅潛意識不停咁叫我唔好鬆開油門。吓，唔係真噶嘛？咁我明啦。喺第一個發狗灣打嚟嘅報告話，大輝完全拋離唔到對手。點解會咁噶？係咁就麻煩啦。硬係拋離唔到佢嘅，比第一轉嚟講，佢嘅節奏同速度快咗好多。喺第二轉，如果拓海追到佢，去到後半段嘅時候，就會開始對我哋有利。你知唔知道點解會咁啊？我完全唔知道啊！我真係唔知點解會咁樣啊！啟解啦，我大致上都知道嘅。因為驅動嘅方式唔同啊嘛。其實好簡單啫。因為 FR 嘅加速係由兩個後轆負責嘅，但係 FF 嘅衝刺同埋加速嗰陣，都只係會用佢兩個前轆。喺下坡嘅時候，其實前轆嘅負荷已經係好大。對於由前轆驅動嘅 EK9，前轆嘅負荷就更加大。點解會咁樣？我以為喺第一轉嘅時候就可以搞掂佢，所以做咗啲無謂嘅施壓動作。點知原來我咁做係大錯特錯，咁樣做反而令到車胎帶嚟額外嘅負擔。隱藏實力嘅原因係要用擾亂戰術。呢啲高實力嘅車手，佢哋全部都可以好正確咁樣估計到前面嘅車手會有幾多實力，即係話對手會判斷錯而採取速戰速決嘅策略，咁就會加大車胎同埋剎車系統嘅消耗。大哥你真係犀利，原來比拓海嗰兩個中高，竟然有咁深奧嘅計劃喺度。而家只係最重要嘅時候，86嘅車胎一樣係唔可以維持好耐，剩低嘅就要睇佢能唔能夠把握呢個唯一嘅機會啦。果然唔係我嘅錯覺。對方嘅衝刺突然之間變得遲鈍咗，係車胎，佢嘅車胎開始出煙啦，而我呢邊嘅車胎反而就未有咩問題。我而家要過呢架高速 EK 嘅頭，將呢場比賽圓滿咁結束。係啦，大哥啊，呢種情況之下，你會喺邊度揾突破口啊？乜嘢山路都好，越係要超前就越會發覺到有啲地點係唔可以用相應嘅波段配合，例如係正在加速衝向一個彎角嘅時候，車手就會猶豫到底應唔應該將波段推高嚟加速。啊，你咁樣講我就明白啦。轉速器嘅指針雖然去到紅區，但係又唔夠距離推高個波段去加速喎。喺呢個時候，唯有乜都唔做，俾多啲耐性坐喺度等啦。好辛苦啫咁樣。好似俾人綁住咁樣，想加速又唔得，減速又冇可能。係啦，原來就係咁樣。我明白啦，大哥。相比起 EK9 嘅引擎，轉速比佢更加快嘅86引擎，就係呢一次比賽嘅秘密武器。喺第一轉嘅時候，你叫拓海隱藏住實力。唔用最高嘅2000轉，令對手輕敵，就係為咗呢一個原因。點解會咁嘅？
過咗我頭，估唔到我最擅長嘅剎車技術，最後反而令到我落後。大輝，好對唔住，我輸咗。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啊？真係講都冇人信。身為主場嘅你竟然會輸，做得好好嘅拓海，你今次嘅表現真係非常之出色。太好啦！頭先因為太過集中，搞到我飆晒冷汗。不過而家見到梁介咁嘅表情，我就知道我已經做到梁介想我做嘅事，實在係太好啦！喂，啟介啊，你都要加油啊！呢一層仲使你講咩？好，嚟啦，開始第一轉。